你兩咪閪又嚟啦嚇！咁你點解屋企咁閪多蜜蜂嘅？呢個電蚊拍都唔係攞嚟電蚊嘅。歡迎收睇稅後收入者不上班嘅半 hea 日常。新鮮滾熱辣。邊個啲毛啊？烏老屎雞嘅話，自己又唔掃翻。好，食早餐。哦，好聽係咪？大腸紅菇，有料。你好似頭先咁樣托住睇下，真係幾鬼靚啊！我做個介紹啦，食啦，呢個唔好香咗嚟，幾香喎！好食喎！呢個臭豆腐我感覺可以帶啲女嚟食，真係好食。呢個臭豆腐真係好食。哇！今日真係食咗超多，哇！好犀利啊！我哋食晒，全部食晒，好撚飽。食完飯喺商場吹空調都幾爽。睇自己屋企電費太空調，睇電視真係爽。哎呦，講到佢真係喺度笑喎！哇！你條粉腸你作死啊！你真係，你唔驚死㗎？咁多條落嚟嚇？你都小心啲先得㗎，知唔知啊？好，食飯啦！我講又等你裝飯。原來我先至係米飯班主。夠未？夠啦。今日功課攞 C， 聽日攞個 B 好唔好？進步少少就得啦。你塊面你俾我睇下，係咪刷牙啲牙膏都未抹乾淨啊？哎呀，好啲啦，玩啦，拜拜。